今日會教大家如何正確執背囊。我哋唔可以帶篋，要帶一個稍微大一啲嘅背囊。首先將密實袋袋好嘅衣物放喺背囊嘅最底，然後準備兩個密實袋，一個裝防蚊防曬用具，另一個裝洗梳用品，兩個都放喺個背囊裏面。最後將雨具放喺背囊嘅最上面，方便落雨嗰陣時可以即刻拎出嚟用。建議帶多幾個膠袋或者密實袋喺個背囊裏面，落雨嗰陣時可以攞嚟套住隻腳，避免整濕對襪。詳情要帶咩物資可以睇返我哋嘅小冊子。除咗背囊，我哋都要帶一個大啲嘅隨身袋。首先要放咗你銀包先，銀包裏面要有8通，要提前增值，有足夠嘅車費同船費，然後都要帶少量現金。因為係戶外活動，所以我哋有必要帶防蚊防曬用具。戶外都有機會落雨，所以我哋都要放返把遮喺個隨身袋度。咁筆同筆記簿係要記返當下嗰啲嘢。最後我哋都要帶返一個有水嘅大啲嘅水樽。咁你個袋就執完啦。